好，再次歡迎大家出席我哋今日嘅祈禱會。咁我知道咧，有唔少嘅參加者頭先入到嚟就好興奮，即刻坐低咗先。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後邊有一個展覽係我哋花咗好多心思去構思嘅。咁咧，所以都邀請喺呢個活動開始之先，大家可以去一去後邊望一望呢啲展覽，睇下呢啲展覽咧對你有啲咩啟發，你又有啲乜嘢嘅感動。咁咧睇完之後咧，我哋入場嘅時候係有一張卡嘅，咁大家可以將你嘅感動都寫上去。咁另外有啲我知有啲好早到咗嘅弟兄姊妹啊，咁我哋活動都仲未開始住嘅，大家仲可以把握機會去咗洗手間先，係啦。咁我哋就密切去留意下今日究竟有啲咩精彩嘅活動留咗俾大家啦。好，歡迎各位出席一個都不能少異象分享祈禱會，我係 City Lab 嘅 Joshua。咁我相信大家入場嘅時候咧，都拎咗張卡，同埋咧都經過咗後邊嘅展覽。咁張卡係點樣用呢？就係將你頭先睇過嘅一啲故事，你一啲感動位，又或者你今晚所經歷過，可能聽到一啲人嘅分享，一啲人嘅故事，令到你我好觸動啊！我想為呢件事去祈禱。咁都鼓勵你哋咧喺呢個心上邊寫低你所記掛嘅事情，大家可以拎翻呢份感動翻屋企為佢禱告。咁一個都不能少呢一個故事，又或者呢個主題係點樣嚟呢？其實就係我哋頭先入場都見到有本書係嚟自突破創辦人蔡元雲醫生嘅一個異象，但係更加重要嘅係呢個嚟自一個聖經嘅教導。喺聖經入邊教我哋去尋找每一個迷失，每一隻迷失嘅綿羊。我相信好多今日嚟嘅弟兄姊妹都係懷住呢份心意嚟嘅。我哋都好想去出一分力去尋找呢啲嘅羊。咁所以喺我哋今日嘅祈禱會開始之先，將我哋嘅注意力咧都先擺喺我哋嘅神身上。而家我哋有請香港基督徒音樂事工協會為我哋帶領詩歌敬拜嘅環節，有請。各位弟兄姊妹、各位同工平安。我叫 Ivan， 係 ACM 嘅總幹事，好開心今日咧嚟到波神亦都嚟到City Lab 呢一個不能少嘅聚會。願神咧先去潔淨我哋啦，俾我哋咧能夠好好咁侍立喺佢面前。邀請大家一齊起立好嘛？我哋一齊有個祈禱嚟到神嘅面前去敬拜侍奉佢。真愛主，我哋嘅神，你係嗰位生命嘅源頭，你創造萬物，並且萬物都係因為你嘅旨意被創造而有嘅。我哋今日你嘅兒女侍立喺你面前，我哋同心嘅歌頌你，因為我哋每一個都係屬於你嘅，我哋每一個係你親自拯救，將我哋從泥坑中糞堆中一個一個救翻嚟。今日我哋要榮耀頌讚歸俾你，因為你創造我哋每一個。神愛世人，神你亦都愛呢個世界，所以祈求主俾我哋有你嘅眼光去睇呢個世界，去睇呢個世界每一個人，幫助我哋，願我哋誠心嘅侍立喺你面前，歌頌讚美你，願一切榮耀頌讚歸俾你至高嘅主。穹蒼讚美，開口訴說大愛，宏恩無窮，慈愛總不變改，天天也眷佑同在，話語也要頌讚你的愛，榮美全能超出世界萬有，慈悲愛眷，無比祝福到永久，主心意盼望成就，就更罪惡賜予新生拯救，諸天讚頌神國度主。
過世間一切，恩典赦罪又洗淨污穢，導人邁向每步，走進永恆國度，屬天獎賞給我鼓舞。我真係榮耀歌頌我哋神。穹蒼讚美，開口訴說大愛，宏恩無窮，慈愛總不變改，天天也眷有同在。萬語有言中讚美你，主你覺得一切嘅榮美全能，照出世界萬有，慈悲愛戀，無比祝福到永久，主心意盼望成就。就咁罪惡賜予深深拯救，主天山眾神國度尊貴，高舉你是我升旗，勝過世間一切，恩典赦罪又洗淨污穢，導人邁向每步，走進永恆國度，屬天獎賞給我鼓舞。這天山眾神國度尊貴，高舉你是我升旗，勝過世間一切，恩典赦罪又洗淨污穢，導人邁向每步，走進永恆國度，屬天獎賞給我鼓舞。我哋一齊宣告。主天山眾神國度尊貴，主我哋高舉你嘅升旗。恩典赦罪又洗淨污穢，導人邁向每步，走進永恆國度，屬天獎賞給我鼓舞。導人邁向每步，走進永恆國度，屬天獎賞給我鼓舞。一齊祈禱。係啊，主，你係愛，你係愛嘅源頭。耶穌基督，多謝你因為愛我哋嘅緣故釘喺十字架上，為到我哋嘅罪，為到我哋嘅生命作挽回祭。主，多謝你愛我哋每一個人，亦都求主你俾我哋咧敏鋭你自己嘅心，因為你話你願萬人得救，不願一人沉淪。主幫助我哋用你嘅眼光去睇呢個世界。主，我哋要讚美你、讚頌你，因為你係慈愛，你係嗰位好愛世人嘅主。就讓我哋一齊繼續去用詩歌頌讚你嘅名，宣揚你係嗰位帶我哋出黑暗入奇妙光明嘅愛。主，讚美你嘅愛。一齊唱，讚頌主嘅愛。願意讚頌你的愛，靠着你越過障礙，在我生命作主宰，為我肩擔負重同愛，捨身背十架負上所有，獻出一切無悔的拯救，無限眷顧赦我
我哋都係上帝天父所愛嘅兒女，係咪啊？係啊，就讓我哋咧一路用孩子嘅心咧嚟到天父面前去歌頌佢。點解咧？去到副歌嘅時候咧，我想邀請大家咧同我一齊，我哋做動作。呢個動作咧有啲手語嘅元素嘅嚇。我哋咧用我哋嘅身體啦，用我哋嘅歌聲啦，用孩子嘅心咧嚟到主嘅面前，我哋禱告喜悅，好嘛？我哋一齊就副歌跟我做動作啦喎。好，一齊就一齊拉住手。跟住我啦喎！副歌。到人從當天起，我哋將榮耀頌讚歸俾我哋神，願上帝喜悅我哋嘅侍奉。大家請坐。咁咧，今日呢個主題咧叫一個都不能少。亦都咧，即係我同City Lab阿 Milo 分享佢邀請我哋嘅時候咧，講到今日嘅主題2個字就係同行。咁我聽過一句嘅説話咧，就係話一個人行咧就行得快，但係一班人行咧就點啊？就行得遠，係啦。咁今日咧，我哋聚首一堂啦，大家眾教會啦、眾弟兄姊妹，我哋一齊行，一齊咧去祝福呢個社區，祝福咧每一個家庭、每一個小朋友。所以咧，我就諗起呢一首嘅兒歌，讓我哋咧可以同啲小朋友啦，同每一個家庭啦，我哋眾教會、眾機構走埋一齊咧，能夠靠住主嘅力量喺神嘅裏面，我哋能夠飛得更高。唱呢首歌俾大家聽，亦都希望大家好熟悉佢，我哋一齊用呢首詩歌彼此嘅激勵，飛得更高。
生命嘅路上都能夠結活同行，好嘛？一齊唱，一齊咧，你可以彼此嘅去鼓勵。係你嘅愛先去愛我哋，以致我哋懂得去愛身邊嘅人，愛你所愛嘅人。主，我哋將今晚我哋每一個人嘅心都交俾你，由你打開我哋嘅心，去聆聽神主你同我哋嘅說話，透過唔同嘅分享，透過唔同弟兄姊妹嘅鼓勵，透過聖經嘅話，再一次去吸引我哋。去聽從主耶穌你自己嘅吩咐，願意我哋側耳聽，留心主耶穌你喺我哋心裏邊嘅工作，願聖靈與我哋同工，我哋咁樣禱告，奉耶穌嘅聖名祈求，阿門。多謝感謝主席。唔該晒 ACM 弟兄姊妹為我哋帶嚟美好嘅敬拜。頭先我見到一個好美好嘅畫面。頭先有歌詞講到共患難嘅時候，我就見到啲弟兄姊妹咧打咗隔離個弟兄姊妹嘅大髀。我發現咧，如果唔係有一個咁熟嘅關係咧，我估係做唔到呢個動作。我希望咧今日啱啱呢動作咧係我哋今日嘅一個起點。我哋大家真係一齊同行去行嚟緊呢啲嘅度過呢啲嘅時光。咁咧。完咗我哋嘅詩歌敬拜咧，我哋今日都非常榮幸可以邀請到播道神學院榮休院長郭文慈牧師為我哋進行信息分享。不過喺佢上嚟之前咧，我哋都要講下其實郭牧師同我哋係有好多嘅關係。我知道咧，大家在座有好多都認識郭牧師嘅。頭先我哋祈禱嘅時候咧，郭牧師直情講我係好似半個主人家去帶你個祈禱咁樣。但係其實咧，佢同 City Lab 都有好密切嘅關係。而家都 show 咗出嚟啦，咁啊，因為佢係我哋 City Lab 嘅督導委員會委員啦，亦都係 HKAEL 嘅委員，咁咧所以咧佢對我哋 City Lab 都係相當之熟悉。而最重點咧就係佢喺5月，當我哋係為 CDF 申請緊好多申請表，好忙碌嘅時候咧，都出心出力去支持我哋。所以咧，我哋都想用呢個時間咧，去俾大家俾啲掌聲，郭牧師，同埋咧邀請佢上嚟為大家分享。喺2019年香港嘅社會運動嘅時間咧，當時咧一句咁嘅口號嘅，就係喺呢個嘅天馬公園要清場嘅時候咧，就有一班尊貴嘅即係議員咧就出現，咁咧然後咧就同埋班示威者咧就瞓喺地下度咁樣，咁跟住咧就喺新聞同喺網絡上有人講咧，有人咧係堅持到底。但係都有啲人咧係到底先堅持嘅，即係到咗底咧佢先走嚟嘅咁樣。我有少少覺得今晚咧呢個聚會咧係我係到底堅持嗰個嚟嘅，真係。
因為過去實際上好多呢啲嘅實務工作同埋咧推動工作咧，係 City Lab 同埋有一陣間你見到唔同嘅領導嘅人咧，做咗大量嘅功夫。咁我今晚非常榮幸咧，能夠參與少少。事實上我唔係一個即係呢方面嘅推手嚇，我只係咧跟呢班嘅好有心嘅弟兄姊妹一齊去學習，去支持佢哋。今晚我見到好感動啊，因為咧2-3個禮拜前都話咧喺 City Lab 度舉行嘅，即係諗住幾廿人大家坐低分享下啫咁樣。咁點知今日話嚇，就係大家望一望咧，即係我都有啲錯愕嚇。好感謝主，呢度都係好多有心嘅弟兄姊妹，有心嘅教牧，有心關心呢一代嘅小朋友嚇，佢哋嘅需要，而專登今晚嚟到抽離咧，一齊有分享，一齊有祈禱嘅時間。好感動嘅。咁咧今晚嘅時間裏邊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段嘅經文，幾長，不過咧我只係會同個重點同大家一齊去思想一個重點，一個都不能少。呢段經文就係《約翰福音》第9章，一段相當長嘅經文啦。咁咧我唔打算咧呢段經文會讀晒出嚟啦，我只係會 highlight 其中嘅地方。呢段經文大概可以講就係一個有殘疾、生來瞎眼嘅人，佢點樣得到耶穌嘅醫治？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你可以見到唔同嘅人有唔同嘅反應。嗱，呢個好似一面鏡咁樣啊！即係當耶穌嘅時代，當時嘅人見到個有需要嘅人，佢哋有唔同嘅反應。同時間今日我哋都係，我哋見到有需要人多的是啦，係嘛？即係隨便我哋都見得到。喺我哋教會，喺我哋社會裏邊，當我哋見到碰到唔同需要嘅人，會唔會你呢段經文裏邊嘅人，佢哋對嗰啲嘅反應，都會成為我哋一啲嘅反照咧，成為我哋一面鏡子。其實我哋有好多嘅痕跡咧，會從呢段經文裏邊咧，可以講係睇到我哋自己嘅。嗱，呢段經文開始嘅時間就話耶穌行過。見到一個生來瞎眼嘅，咁即係從來冇見過任何即係視像嘅人。咁門徒問一問題，拉比老師嚇，呢個人生來瞎眼係邊個犯罪咧？係佢啊，定係佢父母咧？未出世已經犯罪，咁啊神罰佢啊，或者神預知佢犯罪所以罰佢啊？定係佢父母做得陰質事多，所以你連累下一代子孫咧咁？嗱，當然我哋詳細情況我哋唔討論啦，我只係講話。當佢遇見一個有需要嘅人嘅時候，啲門徒或者啲神學生，佢將一個有需要、活生生有需要嘅人嘅需要咧，變成咗一個神學嘅討論，一個神學嘅課題，一個幾難回答嘅一個苦難嘅問題。但係似乎呢個當事人啊，佢仍然繼續喺佢困難當中。好多年前我睇套西片都係講緊呢樣嘢嚇，講緊一個實習醫生跟一班大國手去醫院度巡訪嘅時間，咁啊好多人嗰班嘅老師帶住班醫學生就講呢個病咧咩問題啊？佢咧將會咧幾個月之後會做啲咩手術啊？可能會切咗邊度？啲病人聽到好驚下咁。咁但係呢個嘅如果冇記錯，好似係叫J. Adams 啊，呢個主角咧，佢就問先生你叫咩名啊？咁樣，咁突然間成班醫學生同埋啲教授望住佢，點解你問啲咁嘅問題嘅？我哋唔問嘅喎，我淨係睇床號 number， 然後我就醫佢啫，呢個係我責任。但係好似冇咗嗰種對人性見到人基本嘅反應。門徒神學生將一個本來好值得我哋同情嘅一個咁嘅處境，變成咗一個咧好理性，甚至好抽離嘅神學問題。呢個係第一個反應。但係真係到咗呢個經文裏邊記載主要內容咧，係講緊耶穌同法利賽人嘅對話。法利賽人見到呢個神蹟之後，佢話呢個人唔會係從神嚟嘅，因為佢唔守安息日，因為耶穌喺安息日醫好佢。然後佢父母聽見呢句說話就好怕猶太人，因為知道佢哋會被趕出會堂嘅。換言之，即係話法利賽人佢有一個定嘅
一個嘅框架。如果用今天嘅説話講，佢哋有傳統，有佢神學嘅立場。如果呢件事發生同佢嘅框架同佢立場唔同嘅話咧，佢會講佢出去，講佢出會堂。嗱，請你留意下，呢段經文講緊一個係非常之奇妙嘅神蹟發生喺當中。我唔知你有冇諗過咧，神蹟都唔會改變人嘅，或者神蹟都唔能夠令到你嘅立場會改變嘅。有啲人以為，如果我見到神蹟嘅話會改變嘅話咧，咁你睇睇呢段經文嘅記載啦。跟住佢哋認為佢自己做緊神嘅工作嘅。我哋係摩西嘅門徒，呢個我唔知做邊度嚟。咁呢個瞎子就話：我開咗眼，你都唔知佢邊度嚟。跟住佢最後唔夠講嘅時間咧，就只能夠話咧：你走出去，你趕你出會堂，犯罪嘅唔喺我哋當中嘅。最後運用佢權威去解決呢個問題。大概咁講，法利賽人面對一個有需要嘅人嘅時間，佢要配合佢自己固有嘅系統嘅。嗱，呢點令我對今日我哋做神學教育，我哋做教會牧者，甚至我哋做基督徒，我好多嘅反應嘅。有冇聽過話唔好做街童，唔好帶啲細蚊仔去我哋教會，因為會破壞我哋教會，教壞我啲細蚊仔。嗱，我喺教會牧個會，我都知道嗰啲細蚊仔對你嘅時候唔守秩序嘅，教壞我啲細蚊仔，講粗口嘅會教壞我啲細蚊仔。但係當然啦，第二代嘅基督徒，第二代嘅細蚊仔喺教會長大，又唔見得佢哋好好啦。當然嚇，即係大家做個牧會，你都知道嘅。甚至我哋話，我哋需要幫助佢，不過我哋教會幫唔到你，佢隔離嗰間啦，即係你隔離嗰間。但係唔知大家冇你肯唔肯承認一件事咧？我相信今日我哋坐喺度嘅弟兄姊妹，大部分以前都係嚟自基層教會嘅。我係其中以前一個街童，我哋都係咁嘅背景成長，或者更早期我哋嗰個年代嘅人係派奶粉、派一啲嘅小玩具，然後被吸引，或者父母被帶到去教會度，然後跟住返教會。我都係咁嘅教會成長。即係話，我哋嚟自比而家嘅基層可能更加基層嘅背景，但係當教會中產咗之後咧，就行唔返轉頭嘅。嗱，中產係一個好有趣嘅名稱，呢度一個中文好叻嘅人，一陣你問下盧校長點樣解釋？我覺得中產好有趣嘅啫。咁如果唔係中產，低過中產叫咩咧？唔通你叫小產喎咁樣啊？咁你太冇文化啊嘛！即係呢個太咁多個中產咧，咁咪叫咩大產咁啊？即係好有趣嘅真係。但係我哋中產咗之後咧，就跟住睇唔起基層喎。我哋唔會講出口，不過我哋會做出嚟。然後教會慢慢對喺身邊經過嘅人，其實有意無意，我哋有個篩選。正如阿陳淑娟牧師講嘅就係，教會裏邊真係有牆嘅，有一個無形嘅牆，你要 fit 入我呢個系統裏邊，唔係我點樣可以遷就道成肉身喺你當中，係你要變成咗啱我哋教會嘅文化，然後先可以生存。嗱，我冇一個好容易嘅答案，咁我哋應該點做啊？咁我諗好多呢度好多嘅榜樣喺當中，咁佢哋分享更加會有實踐。但我想指出一個問題，就係你同我好容易走去呢個嘅方向，然後我哋仍然覺得我哋自己做緊神嘅工作，但係你周圍發生嘅事，包括香港好多有需要嘅人咧，我哋有意無意拒絕於門外。有冇聽過教會咁有啲弟兄姊妹咁講咧？我唔講普通話㗎。佢哋嚟到只係想攞着數啫嘛，有冇聽過咧？佢哋自然有社會有政府理㗎啦，唔使我哋理嘅。一啲好涼薄嘅説話，但係出自一啲好熱心侍奉基督徒嘅口裏邊或者心裏邊。
當然呢度有第三個反應。呢度話，當耶穌行過去嘅時間，見到個生來瞎眼嘅人，門徒問佢邊個犯罪？嗱，第三節耶穌講呢句說話呢，係好多可能我哋需要多少時間理解一下嘅。請一齊讀出第三節好唔好啊？第三節，耶穌回答說：也不是這人犯了罪，也不是他父母犯了罪，是要在他身上顯出神的作為來。唔知讀呢段經文嘅時候，會唔會覺得好殘忍嘅呢？即係唔係佢犯罪，不過佢咁多年嘅瞎眼，佢父母咁難湊大佢，佢自己亦都係一個好陰功嘅情況成長，係為要顯出神嘅作為。嗱，唔知你咁樣讀嘅時間咧，就係會唔會覺得哇，神要整到一個人咁慘，係為要顯出佢作為，咁咪好殘忍咯。嗱，所以咧，雖然我頭先咁講啫，我絕冇貶低神學嘅，神學好重要嘅。大家即係留意下播道神學院啲課程，你哋參加下，神學好重要嘅。你應該從成個聖經神學去回答呢個問題嘅，就唔係淨係呢次聖經回答嘅。所有嘅人嘅痛苦，包括咗身體嘅痛苦，如果根據整本聖經俾我哋啟示咧，直接間接係因為罪嘅緣故，唔係因為神整到佢瞎眼，所以等佢將來得榮耀。呢個唔應該係我哋對呢段經文嘅理解。所以佢係喺呢個世界上，可能直接間接有唔同嘅原因，令到佢成為一個受害者。但係呢段經文我理解嘅就係，當耶穌話我見到一個咁嘅人嘅時間，佢話喺佢身上顯出神嘅作為嚟，係咩意思呢？咁即係當世人可能受唔同程度罪嘅影響，有啲人可能嘅脾氣啦，有啲人可能咧係佢生來有啲嘅缺陷啦，有啲人可能咧佢生嘅環境啦，令佢好多嘅困難嘅成長啦，種種有唔同嘅原因，都係直接間接，最後歸根到底係罪嘅問題。不過當耶穌去到呢個咁嘅處境嘅時間咧，佢係從呢個咁嘅困難裏邊，佢望到點樣喺佢身上得到神最好嘅榮耀。嗱，呢個就係我正係教會，正係我缺乏嘅眼光啊！我哋睇嘅時間就睇下點幫佢，咁呢個算相當之好噶啦。但係更多時候就係最好唔好惹麻煩啦。即係中國人教噶嘛，係嘛？閒事莫理啊！你唔好煩惱皆因強出頭，好多啲咁嘅説話噶啦。咁你唔做就唔錯，你做就錯噶啦。咁我哋好容易會先係保護咗自己，然後有多餘嘅先係幫助其他人。但係耶穌話，從一個咁樣嘅經過嘅人，你會唔會諗下喺佢身上，上帝會有乜嘢作為？佢會得着榮耀呢？如果我從呢個角度諗嘅時間，我會唔會睇好多嘅人，我睇佢嘅眼光都好唔同呢？定係我睇親嘅時候都係覺得佢好麻煩，佢俾我好多嘅嘥我好多時間。但係耶穌睇嘅時候，佢呢個人，佢會顯出神嘅作為。好多唔開心嘅事發生咗，已經發生咗啦，已經係罪嘅緣故，間接直接喺佢身上啦。不過上帝仍然喺人嘅軟弱裏邊要顯出佢嘅作為。今日我見到周圍嘅有需要嘅人，我哋會唔會從呢個眼光睇呢？點樣從呢個人佢而家嘅處境，無論身體嘅好，或者成長嘅環境好，或者佢嘅缺陷好，點樣見到上帝喺呢個咁嘅處境裏邊有更榮耀嘅作為臨到呢個人身上呢？跟住，當然耶穌有能力醫好呢個生來瞎眼嘅，係面對咗佢真實需要處理嘅地方。更加重要嘅就係呢件事完咗之後，瞎子被趕出會堂。趕出會堂，你可以大概想象，等於幾百年前喺中國俾人趕出呢個叫咩話祠堂啊，趕出祠堂咁樣樣，係好難生存嘅。但係主耶穌主動嘅就係揾佢，然後帶永生。你見到身體嘅需要同埋心靈嘅需要喺耶穌嘅做法裏邊咧，絕不分開。如果我哋分開嘅話，只係我哋有問題啫，我哋做得有問題。身體嘅需要同埋心靈嘅需要絕不分開。
當主耶穌見到人嘅時間，佢係諗緊佢嘅身體、佢嘅心靈點樣得到福音而顯出上帝嘅榮耀。我試下總結一下，當聖經話耶穌看見一個生來瞎眼嘅，呢個係一個瞎子嚟嘅，然後鄰舍話呢個係討飯嘅，咁即係基層到不得了嘅，你已經係更加唔單止經濟或者社會地位，更加可憐嘅就係呢，當法利賽人要捽嗰啲父母嘅時間呢，佢父母識得避嘅，就係佢大個你只問佢啦咁樣，真係好凄涼啊！即係已經係弱勢，再喺有需要嘅時間，俾法利賽人圍攻嘅時候，佢父母退場嘅，係一個咁樣嘅人。但係耶穌主動揾佢，一個都不能少。我好佩服蔡姨好多年前有呢個魄力，然後呢個異象好似經過咗一段時間，慢慢嘅好似已經消失咗。但係上帝工作冇消失到，上帝將呢個異象繼續存留喺好多嘅弟兄姊妹心裏邊。當教會能夠睇成個社會，唔係淨係睇自己嘅堂會，教會能夠睇成個社會，教會能夠睇到其他弟兄姊妹，教會能夠聯合神學院，聯合一啲專業嘅弟兄姊妹，我估我哋能夠發揮嘅能力、發揮嘅力量，神可以使用嘅地方會更大。今日係一個異象祈禱分享嘅時間，所以我想提出第一個祈禱嘅地方，可唔可以為我哋祈禱呢？頭先念經文裏邊，門徒、法利賽人或者其他經文嘅裏邊嘅細節，有冇我哋自己教會嘅影子呢？可唔可以先為我哋，或者為我哋教會，會唔會當我哋講到話要關心基層嘅細蚊仔、基層嘅家庭嘅時間，我哋即刻有好多嘅落閘嘅地方，有好多嘅牆已經建立咗。如果呢啲嘅地方唔打開嘅話，我估計我哋所做嘅工作只係一啲好表面嘅工作。請大家先為我哋，為你所屬嘅教會，如果有呢啲嘅影子，有啲困難嘅話，我哋先喺上帝面前向佢承認，求佢赦免，亦都為我哋教會嚟去祈禱。請大家先默默祈禱，然後我會做結束嘅祈禱。求主耶穌光照我哋，亦都赦免我哋。我哋真係太容易將福音係好自我中心咁樣嚟睇。我哋教會可能太着重咗配唔配合我哋教會嘅發展，而少睇到人身體心靈嘅需要。主要我自己絕冇有啲嘅責備嘅意思。因為我自己都好容易係落喺呢個陷阱嘅裏邊，我只係求神赦免我哋，俾我哋有清潔嘅良心，能夠聽進神自己嘅說話，能夠領受你自己嘅感動。主，當我哋聚埋一齊嘅時間，求你嘅靈嚟到復興我哋，俾我哋睇到一個豐盛嘅福音，點樣喺香港呢個社會裏邊見到上帝大大嘅作為。求主繼續對我哋講說話，奉耶穌基督聖名祈禱，阿們。
該晒。感謝個牧師嘅分享，願我哋咧以後都係唔單單看到人哋嘅需要，唔單單覺得人哋嘅需要係個責任交俾人哋，而係我哋主動去剔起呢個責任。咁過往我哋兒童發展基金有好多友師都一直見到好多學生嘅需要。至於佢哋係點樣回應呢啲嘅學生需要呢？我哋咧剪輯咗一條短片，記錄咗3個訪問片段，讓我哋咧都透過影片去了解下呢啲嘅故事啊！你好啊，我係慧英，我係退咗休嘅位院牧，都感謝主啦，都讓我參加咧 City Lab 嘅學校嘅計劃啦。咁同一班嘅智障嘅小朋友咧係同行。咁我咧其中一位嘅同行嘅小朋友對我部輪椅咧係非常非常之好奇，同我玩嗰個色啦，或者咧係睇下我班嘅情況。大家好，我係 Bonnie。其實好特別嘅當中咧，就係第一我自己主動打電話去揾 City Lab 啦。咁第二咧就係當時我好記得咧 City Lab 啊 Rocky 聯絡我咧，咁啱佢哋要去北區，係啦，有間小學做。咁當時我打電話嘅時候咧，真係憑神嘅感動，我要參與呢個發展嘅時候咧，即係我要去服侍呢啲小朋友嘅時候咧，我就純粹打電話去俾唔同嘅機構去問，我哋咁少人可以做啲乜？同埋我記得當時佢話係佛教學校嚟嘅喎，唔準傳福音嘅。咁我話哦，咁咪傳遞真係愛同關懷。就係咁簡單。你好，我叫做文耀。當 City 咧分配咗呢2個小朋友俾我嘅時候咧，我就嘗試聯繫佢媽咪，咁就睇下佢哋有咩需要。於是我就約咗佢哋放學，就同佢媽咪一齊喺個側邊個公園嗰度傾。咁咧佢阿媽就提出佢哋啲英文唔係咁好，希望可以喺英文嗰度幫到佢哋。咁於是我就開始就一路補習就到而家啦。雖然咧，我而家每一次出街咧，都會用輪椅做代步。我會稱呢部輪椅咧，唔係輪椅，係部 Benz，由大埔搭一架巴士直接咧就去到咧黃大仙，車程啦10至15分鐘，經過一條天橋咧就可以去到教會啦，可以去到咧恩慈學校我所服侍嘅地方。因為佢哋夫妻嘅感情唔好咧。咁所以咧就當佢哋夫妻有時嗌交嗌得咩嘢嘅時候咧，咁太太要走咧，就變咗個2個小朋友咧就冇人照顧。佢媽咪咧就通常會掛住嗰對孖仔。遇到呢啲情況嘅話咧，佢就會都試過同我講聲話，因為佢哋又嗌交啦，咁就問我可唔可以多啲睇佢哋啊？咁我都會嘅，就係即係除咗補習時間以外咧，有機會我都會上去睇下佢哋啊，帶下佢哋啊咁樣咯。我記得咧，當我去祈禱問神可唔好去參與呢個嘅服侍底下咧，上帝就透過2句嘅説話，就係話壓傷嘅蘆葦，他必不輕看啦；將殘嘅燈火係唔會吹滅。呢2句嘅説話，亦都係喺我院牧嘅服侍嘅裏邊咧，都係成為我一個嘅即係指向一個目標啦。縱使我今日坐住架 Benz 去唔同嘅地方，但係我見到或者我感受到嘅就係上帝滿就係差派佢嘅使者，常在安逸，常在保護我。我能夠同一班嘅智障小朋友去同行，呢個都係上帝俾我呢個機會去服侍，呢個都係上帝俾我呢個恩典。感謝主。其實我又覺得第一步唔係睇付出，尤其是喺呢個末世。人嘅愛心已經冷淡啦，咁所以我哋更加要愛，呢個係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我一路都有個信念，我做呢啲嘢好似蝕本咁樣嘅，但係聖經亦都明講就係話，你將一杯涼水俾小子一個小子，你喺天上不能不得賞賜。我亦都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嘅經歷裏邊咧，我係有付出，我承認，但係嗰份嘅喜樂，嗰份嘅滿足感。我到而家嚟講咧，我仍然覺得係值得嘅。我成日覺得佢認識到神，即係佢知道曾經經歷過有一樣嘢，咁我覺得已經夠。因為往後嘅日子其實冇人會知道，其實呢個都唔需要擔心。即係神要佢成為佢嘅就得㗎啦。即係我哋冇特別去限制呢樣嘢。我成日好記得呢樣嘢，人係有限嘅。
神係無限嘅，我哋做到幾多啫？就係得咁多，我哋限制咗神啊！無論我哋嘅地方、我哋嘅人力物力，但係我一路都唔會咁樣諗。我哋冇嘅時候，調翻轉，成個社會都需要嘅時候，啲弟兄姊妹就會自然有個 passion。唔係我哋幾叻咯，係我哋知道原來我哋擁有仲可以付出，呢個先係最重要。係啊，頭先片段最後咧都講到，我哋個人嘅能力咧都係有限，但係神咧嘅能力係無限嘅。咁願意咧，我哋每人都懷住呢一個心，去將我哋最好嘅去奉獻出嚟，剩低嘅就交俾神。我哋一齊用呢個心去為主作工。講起為主作工咧，我哋知道有一位牧者咧，一直都係好落力喺前線去服侍基層，為主作工。而呢位牧者咧，亦都好支持我哋 City Lab， 好希望咧透過 CDF 呢個活動咧，去服務基層。佢就係香港基督教會宣道堂主任陳淑娟牧師。有請陳牧師上嚟同我哋分享。好，首先一入場嘅時候咧，收到呢一本書，係咪個個都有㗎？係嚇得我，但係我唔認我。如果唔係，我將我呢本俾人。唔係，我唔會俾你嘅，因為我覺得對我嚟講好有意義，亦都好感動。點解咧？因為喺我未做牧者嘅時候，喺10多年前，我係第一屆蔡元華醫生所搞嘅 CTF 嘅一個嘅 mentor。我好記得當年我係未係牧者啦，我係一個全職嘅即係小女子啦嚇。咁當時咧，佢一俾咧就俾咗2個學生我。咁嗰2個學生咧就好特別嘅，係2個都唔睬你嘅。如果你做個 CDF 嘅 mentor 咧，你應該會好有感受㗎啦。咁我記得當時咧，我就同教會講：打極都唔睬我喎，我都係放棄啦咁。咁但係咧後尾都感恩咧，有一個嘅女孩咧係有睬我嘅。不過佢睬我咧就係應2句啦咁樣嚇，約佢出嚟又唔係好睬我啦。我都曾經咧係好沮喪嘅。用咗好多嘅努力，結果咧佢就開始同我有啲嘅溝通啦嚇。咁我記得第一次去佢屋企探訪咧，佢係啱啱上咗公屋喺麗閣村。去到嘅時候，佢當時係啱啱升6年班，佢係用2個紅 A 箱搭起嚟做功課嘅。嗰刻咧，我覺得我係咪可以做啲嘢咧咁？咁我二話不說咧，就喺樓下咧捉佢阿媽咧去揀咗個合用嘅書櫃。跟住我好記得。我後尾同啲 mentor 分享，啲 mentor 就哇你咁有錢嘅，我都冇喎咁。咁我諗唔係嘅，純粹係看見就動了慈心啫，喺我能力範圍裏邊。跟住慢慢咧開始同呢個女孩跟咗2年啦，開始有好好嘅關係，好 close 嘅。咁到佢升中再考公開試嘅時候咧，就開始真係好少聯絡啦，甚至咧有一段時間失咗聯添。不過，到佢升大學嗰年，我收到佢嘅信息，佢淨係好簡單講咗2句，佢叫我淑娟姐姐嘅。佢話：淑娟姐姐，我入咗康 U 啦，我淨係想講一句，你張書台仲未爛。其實讓我好感動嘅，咁短嘅。咁當然其實而家我已經冇同佢聯絡，我諗佢而家已經好大個，因為10幾年前啦。咁我又會覺得，哎呀咁可惜嘅，你跟住一個細路冇聯絡，我一啲都唔覺得可惜，因為我知道我喺佢生命當中，我已經係其中一個嘅片段，希望都成為佢少少嘅光。咁你話哇，牧師聽完咁講，咁係咪做完就冇咗㗎咁？會㗎，你要有呢個心理準備，即係我唔係嚟上嚟 sell 嘢嘛，係咪？我希望將實際嘅情況講俾你聽，但係。上帝又讓我好有恩典嘅，咁咧就當然我教會之後咧，我做咗牧者咧，我都有做 CDF 啦，同其他機構合作。我有一位年青人咧，佢喺當時應該係咁高，我都唔知嗰時應該細個都幾高。咁咧佢就係喺 CDF 裏邊成長啦，去參加好多嘅計劃啦。因為咧你知道咧呢個師友計劃咧係讓啲小朋友咧係出外見好多嘢嘅，好多活動嘅。呢個細路咧，以前我認識佢咧，覺得佢好怕醜啦，好唔中意講嘢啦，講嘢有啲口窒啦。
咁跟住咧就如果用俗語啲嚟形容佢，佢就好鵪鶉嘅。成日捉埋一邊啦，咁唔係好講嘢嘅。咁而家就好多嘢講，我嫌佢有少少煩添嚇。佢經過咗嘅思幼計劃咧，其實我覺得好感恩啦，睇住佢嘅成長嚇。回應翻頭先個牧師話有時我哋去接觸基層，去接觸唔同嘅群體，都有個情況。教會有一句頭先我噏得好大力嘅，就係有啲人會話俾你聽，譬如咧我教會好多時做 SCN， 即係特殊學習障礙嘅細路，現有嘅弟兄姊妹都有一個嘅擔憂，就係佢哋好曳喎，好麻煩喎，會唔會教壞咗我啲細路啊咁樣？今日咧我最後我見預備舉牌，其實我睇唔到嘅，你點舉都冇嘅。係啊，我冇戴老花眼鏡，對唔住。係，今日我想介紹兩個人。我先請佢出嚟先啦。喂，嚟啊，自己，俾啲掌聲人哋。其實冇預計嘅，因為頭先我哋開會。好，佢有個要求嘅，兩個唔講嘢，唔使啊，淨係俾個樣人睇下就 OK。幾靚仔嘛 ？CDF 大嘅呢個，呢個就係頭先我講咧，咁有冇咁高啊？你以前係啦，即係而家唔知食咩大嘅咁鬼高嚇。咁佢係我哋而家一個好忠心喺教會服侍嘅一個小弟兄，係啦。咁今日點解佢會咁啱嚟咧？就因為佢今日係幫我負責咧60人嘅暑期班嘅其中一個導師。其實咧，生命係可以改變生命嘅，唔講嘢咪得啦。呢一位咧就係嗰陣時我認為超級無敵麻煩嘅SCN 同學，係啦，因為係我幫佢補習嘅。同佢補習咧，你同佢計數啦，做咩都好咧，佢淨係得一個樣嘅啫。係啦，第二就係佢最中意打人，sorry， 打交，例如中意打爛啲眼鏡啦，係啦，即係小學嘅時候嚇。咁但係當我哋一路有 mentor 陪同佢嘅時候，我想話俾你聽，佢係嚟緊9月嘅一位神學生。今日我唔淨係帶咗佢哋嚟嘅，因為為咗支持即係 City Lab， 我梗係陣容鼎盛啦，係咪？今日我帶咗幾位年青人嚟，分別會有係我嘅同工，有今年 Year 1嘅神學生，跟住有今日暑期班嘅總負責人，唔該起身啦。仲有邊個會？你喺邊啊？起身啦，唔好扮嘢。其實佢哋都係有人陪伴佢哋成長。今日到佢哋去陪同呢60位小學生繼續成長，所以今日我喺度鼓勵大家，一個不能少，唔單止係學生，包括你哋。其實係成為 mentor 係非常非常之緊要，因為我哋係陪伴同行住所有基層有需要嘅小朋友。以後我想大家有一個禱告，好嘛？我想咧大家去為 City Lab 去禱告。其實佢做嘅事情係非常非常之有意義，佢哋嘅同工好用心，所以我好想你哋為佢哋去禱告，亦都求恩主去差派你成為各位 mentor。我哋一齊祈禱，跟住我做結束。我哋同心禱告，天上爸父，我哋獻上感恩。你預備咗 City Lab， 佢哋去繼續傳承當日蔡元雲醫生佢一個
咁美好嘅異象，同一班年青人同行。我知道喺過往咁耐，已經好多年青人今日佢哋成長，被建立起嚟喺主裏邊，佢哋願意成為別人嘅生命導師。願呢一個嘅傳承就係咁一代一代嘅傳承落去，直到主再返嚟。主啊，求你都祝福 CityLab 每一個嘅同工，佢哋嘅 leader 負責人，讓佢哋都係同心合意，繼續嘅去傳承呢一個嘅異象，讓佢哋有屬你嘅智慧，有愛心，有耐性。有時我哋知道，當要做一個機構嘅時候，可能有好多嘅困難，甚至有缺乏。但係我哋知道，一切都喺上主你嘅手裏邊。所以我哋懇切嘅將整個嘅機構每一個嘅同工，每一個負責嘅佢哋嘅 leader， 我哋都交喺你嘅手裏邊。求主你讓佢哋有信心嘅仰望你，全然嘅倚靠你，因為不是倚靠勢力，不是靠才能，乃是靠你嘅靈方能成事。最後我都求你去繼續感動，唔單止係在場嘅弟兄姊妹，而係全香港嘅每一個弟兄姊妹，讓佢哋睇到年青人嘅寶貴，讓佢哋睇到佢身心社靈群嘅需要，願佢哋願意加入呢一個嘅異象裏邊，我哋一齊嘅去與每一個年青人去同行，讓我哋能夠繼續生命影響生命。以上嘅禱告，奉耶穌嘅名祈禱，阿門。請交翻俾主持。多謝陳牧師嘅分享。咁頭先聽到好真實嘅分享，聽到啲患難時刻嘅時候咧，全場都有反應喺度笑嘅。咁咧，大家已經 ready 好一齊共患難啦，係咪？咁但係我哋為啲乜嘢去共呢個患難咧？咁陣間我哋會邀請3位嘉賓咧上嚟同我哋分享下，究竟我哋 CityLab 呢個機構，又或者係兒童發展基金有啲乜嘢異象？咁分別咧就係 CityLab 創辦人柯廣輝律師、督導委員會委員蔡麗雲女士，同埋我哋總幹事蔡美寶女士。咁我哋而家邀請3位上台去為大家分享。就 OK 到。好，我分享先嚇。我好遲結婚，我47歲先結婚嘅。我48歲有個細路仔，咁我做咗個祈禱，我同上帝講，我話你照顧我個細路仔，唔係我幫你照顧其他人嘅細路仔，你照顧我個細路仔，我覺得呢個禱告咧一定有着數嘅。咁所以我呢樣嘢真係放喺腦入邊嘅。然後喺政治事件嘅時候，咁全世界都講噶嘛，教會冇晒細路仔啊嘛嚇，我哋已經冇咗1代、2代、3代嘅年青人。咁跟住我同上帝講，我話啲人咪傻啊！呢個世界上啲細路仔都會冇晒，即係唔會冇晒噶嘛。我話而既然係咁嘅時候，人哋話冇生細路仔，上帝你就將啲細路仔俾翻晒我哋啊！嗱，我做咗呢個禱告，然後咧我就同阿盧校長去咗日本，我哋思考蔡元雲醫生嗰個嘅即係 CDF 兒童發展基金，因為呢個喺我哋心目中阿蔡醫聖人嚟噶嘛，佢諗嘅嘢係唔會錯噶嘛。咁呢個計劃係一個陪伴嘅計劃嚟噶嘛，我哋就攞咗佢翻嚟啦。但我都走去研究嘅，蔡醫嗰個兒童發展基金咧做咗10幾年咧唔算成功，好多學校啊、好多機構啊做完就走，做完就走，做完就走啊。但係冇理由噶嘛，一個咁成功嘅計劃點會唔係好成功嘅咧？然後我就睇到一樣嘢，呢個計劃要做得成功，一定要專注，一定要做得夠大，一定要好有系統，一定要係好俾心機去做先至會成功嘅。咁啊，所以做咗個決定，憑信心行出去做。跟住又遇到 Mabel 啊之類啦嚇。好啦，跟住咧就嗰個計劃喺今日嗰個計劃第一年我哋做嘅時候300-400個學生，第2年去到700個學生，
第3年申請嘅人喺我手上邊去到1200個學生，勁！上帝真係將啲細路仔俾翻晒我哋。就喺呢刻嘅時候，我有1200個 application 嘅時候，嗰年政府話俾我聽：你哋唔使做啦，我哋自己政府做翻晒。OK， 哇！嗰晚我興到，因為政府係做1年嘅啫喎，憑我哋經驗，你淨係揾 mentor 融合啊，冇半年你唔使搞掂啦，剩翻嗰半年咪即係派錢。OK， 我睇唔到個意思喺度，但係嗰晚我真係好興啊！我興到我瞓唔着覺，興到我嗰晚我就係諗起，我個腦入邊就係得一個字嘅啫，唔知點解會有一句説話出咗嚟嘅，我唔知邊度嚟嘅，就係一個都不能少。但我唔知邊個講嘅喎，總之一個都不能少。咁我嗰晚我記得我到夜晚3點鐘嘅時候咧，即係條氣唔順啊嘛，跟住起身打開個電腦。我就打咗一個都不能少 ，comma 蔡元文，尊敬啲蔡元文醫生。OK， 我總之蔡醫嘅 CDF 一個都不能少。究竟如果喺電腦嘅時候會有咩嘅 chemistry 咧？撳一撳個掣，原來蔡醫喺2005年嘅時候寫咗本書。叫做一個都不能少。OK， 咁我就知道啊，上帝就算政府俾唔，突然間我諗起一樣嘢就係政府俾唔俾錢我哋，俾唔俾資源我哋，同我要做呢個 CDF 點解要有必然嘅關係咧？係咪佢唔俾錢我就唔做啊 ？OK， 好啦，跟住咧 Mabel 喺隔離好大嘅支持。跟住我哋就決定係咪政府俾唔俾我錢係另一回事，我哋繼續做。咁我哋就繼續做 G2G 啊，繼續做10年樹人啊，咁咪到今年咁咪一路做落去。我講多少少，政府停咗1年，第2年政府都俾咗好多條件，佢唔俾你再做中學啦。你知點解啦？即係都唔俾你再做中學，淨係俾你做小學。小學其實咧咁多年都冇人肯做噶，唔知點解。你唔好問我點解，就係冇人肯做。嗰年我哋政府只係俾一個時，突然之間話俾我哋聽，我1個月時間之內，我哋揾咗700個細路仔俾我做。我話做小學仲好啦，嗱，但係要經過學校做喎，有700個，我哋700個申請，政府俾咗400個我哋。但係政府同我哋講，其實我得500個 quota， 我俾400個你，我已經俾咗80% 嘅啦。因為佢哋覺得我哋真係做得好嘅，然後又再停1年喎，今年開翻。今年喺我哋嘅申請入邊咧，係翻去我哋政府取消我嗰年嘅1200個，我哋經過我哋嘅係入咗1200個，但係我心態係完全唔同咗。嗰年係400、700、1200係好易攞到嘅，但係我發覺原來唔可以聽佢放關注嘅，唔係一定有，唔係一定有，所以今年呢1200個唔理政府俾我哋幾多。我哋都係會好珍惜嘅。其實我呢本書，你打開裏邊有蔡元文醫生嘅簽名，係哥哥上個星期每日簽幾十本咁親手簽俾大家嘅。其實我前晚係10點幾就重溫呢本書，我以前睇過，我睇到1點半。其實我係一路睇一路流眼淚嘅，因為其實講返我哋今年去申請4月、5月嗰個幾月裏邊，其實我哋係好辛苦嘅，因為我係好感恩，即係要講返轉頭，我係2年前先認識 City Lab。我係覺得
認識咗 Daniel、Mabel、盧校長同埋 Christine， 佢哋都係揸住一個都不能少呢個精神，俾我感覺到好似揾翻啲失散咗好耐嘅親人咁樣樣。因為哥哥咧佢真係身體力行嘅，佢係真係確信每個孩子都係神創造，都係寶貴嘅、寶貝嘅、獨特嘅，值得我哋去陪伴，值得我哋去建立，值得我哋無條件咁愛。我就係講一個例子，哥哥點樣身體力行。當佢最忙嘅時候，佢同大嫂見到有啲少年係家庭都搞唔掂，或者係唔想要放棄，佢忙得咁緊要，佢毅然都要接翻屋企。係夜晚翻到去，其中一個例子就係有一個係厭食嘅，好瘦好瘦，佢係食一塊方包要切50粒嘅。咁大哥大嫂咧係要坐喺佢身邊陪佢逐粒逐粒鼓勵佢食，有同黨，有淨係識打機，有燙平，乜嘢都有。哥哥我諗前後收咗有，如果冇10個都有8個。拜年我哋時都有啲新嘅侄仔侄女，但係喺佢屋企住咗半年、1年，最多年幾，就能夠帶翻去屋企同家人復和。依家又結咗婚生咗仔，厭食嗰個都有家庭，打機好勁嗰個依家喺日本係一個動畫嘅大師，自己都開咗一個嘅日本開嘅公司，係可以請埋 mentee 入嚟教人哋去點樣去畫動畫。即係呢啲都係人放棄而大哥唔會放棄嘅孩子。而兒童發展基金就係哥哥用呢個精神20幾年前去創辦嘅，佢自己親自去教會眾教會，就係鼓勵大家。點解我哋唔可以做個好鄰舍呢？點解我哋唔可以關心區裏邊有需要嘅孩子？佢係話要3年嘅，3年每個月1次好多咩？即係其實如果真係用生命去，佢時都話做青年工作你要拎埋條命出嚟嘅，所以我都鼓勵大家，如果大家有時間或者你諗下呢個末世歪曲謬誤咁多好多我哋都聽到令到我哋好心傷嘅故事嘅時候，我哋願唔願意擺上一啲我哋嘅時間去陪伴，同啲孩子一齊去成長？我係廣福堂嘅教咗30年嘅一個嘅主學老師，我哋係3年一個 round， 3年一個 round。啲孩子係之後跟住你升學、結婚、生仔，等於我哋多咗啲孩子嘅。所以我好希望大家真係去今晚聽咗好多好動人嘅故事，係我哋真係去諗下，我哋可唔可以有時間嘅，我哋就嘗試下去當教會去呼召需要 mentors 嘅時候去幫手。我哋其實遞咗1200個，唔係淨係我哋嘅，我哋係一知道呢個 news 話出4600個位，我哋就去眾教會。多謝郭牧師幫我哋去開咗個小型異象分享會，佢喺加拿大已經幫我哋去號召，同我哋越洋開 Zoom， 就係鼓勵教會裏邊嚟啦，你哋嚟啦，打開教會個門啦，去幫呢啲需要嘅草根孩子，因為係綜援嘅孩子嚟嘅，或者全書津嘅孩子。我哋真係去嘗試下諗下，因為真係好需要我哋。咁然之後仲有一個 matching fund， 因為每個孩子我哋機構呢，如果真係主要願意俾我哋咁多時候，每個孩子我哋係要拎4800蚊出嚟嘅。其實我哋個財政呢，真係由於1年政府俾，1年政府唔俾，我哋其實係一個好沉重嘅包袱。但係我哋呢係冇人有任何怨言嘅，我哋個都係咧全然咁擺上，即係好似拎埋條命出嚟咁樣。佢都深信咧，耶和華以勒神會供應，都希望大家可以喺呢件事裏邊經過禱告之後加入我哋團隊。多謝大家。頭先大家都分享得好好啊，其實所以我冇咩講啦。就淨係講一樣啦，我都係要認罪悔改嘅。其實當6年前啦 ，Daniel 去同盧校長去請我嘅時候啦，咁跟住話做兒童發展基金呢個計劃，咁我都做咗好幾年嘅，有啲日子嘅 NGO 啦，過往經驗。咁我第一諗法係唔得嘅，好煩嘅，
淨係行政嘢都又複雜，3年我點做啊？完全唔明白。咁記得Daniel 喺 City Lab 同個盧校長分享其實點可以點做。咁喺個過程裏頭，讓我慢慢明白到，我哋機構有一句金句係由 Day One 開始 ，Daniel 去成立 City Lab 嘅時候，已經係有呢個 mission statement 咁嘅。嗰個喺使徒行傳第3章，咁啊彼得對住一個喺美門瘸腿嘅人，生來瘸腿嘅，咁佢話金和銀我都沒有，但我將我有嘅都給你，奉拿撒勒人耶穌嘅名叫你起嚟行走。大家都知道 CDF 呢個兒童發展基金計劃有3個元素，過往最吸引家長嗰啲呢，就一定係儲錢嗰 part 啦。但我一路做嘅時候，越嚟越明白呢個金句嘅意義啊，就係其實我哋真係唔係着重錢，我哋都冇錢嘅，我哋好窮嘅。但係我自己同我先生都係有師，我哋都有接觸3個喺大埔區嘅年青人，咁都係發生咗好多頭先淑娟姐講㗎啦。我哋今日短片裏頭有師分享㗎啦，以至我哋同事好用心咧，做咗好多有3個師友故事放咗喺最後嘅 exhibition。我邀請大家完咗呢個會議，你都可以留低5至10分鐘，你可以睇到。我發現我哋參與嘅計劃裏頭真係唔係講金環，但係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奉拿撒勒人耶穌嘅名去做一啲神蹟，去關心每個家庭，所以都係好希望同你可以一齊同行。我想有少少要求大家，因為我想大家為哥哥做少少嘢，可唔可以拎起你哋呢本書俾我影張相？因為等佢知道係咁多人係咁中意佢本書，可唔可以啊？係啊，如果有書嘅請你拎起，或者有部分可以打開佢簽名個頁，因為佢幫我哋係有個弟兄捐嘅，捐咗270本，就係想俾我哋送俾 Mentors 嘅嚇，咁所以請大家。我要影一個全景，大家好啊好啊！跟住係咪一齊講？係咯，拍個 video 啊！拍個 video。多謝蔡姨，一個都不能少。哦，OK， 蔡姨你好，一個都不能少。咁我哋數1、2、3，跟住一齊講好冇？跟住阿 Cindy 真係會俾翻蔡姨睇呢條片。係啊，我真係會俾。好啊，蔡姨你好，一個不能少。OK， 準備3、2、1。蔡姨你好，一個都不能少。耶！多謝大家，我一定會俾佢睇嘅。我哋蔡家呢一個都會係同埋我想大家咧都多謝 City Lab 嘅同事。係啊，多謝3位嘅分享。頭先咧分享有好多好感動嘅時刻，我見台下咧都有唔少人抹緊眼淚。希望咧大家可以將你今晚經歷過嘅感動咧寫上去，令我哋嘅感動咧唔單單留於喺呢一刻，而係可以拎翻去繼續延續落去。之後咧，我哋有請我哋另外一位嘉賓咧上嚟為我哋做一個總結分享。咁咧佢嘅 title 咧係好長嘅，所以麻煩同事撳一撳先。係咁咧，首先係播道書院總校長，亦都係 HKAEL 同埋 City Lab 督導委員會嘅主席盧偉成先生，有請盧校長上嚟分享。仲有幾多時間剩啊？我想知道。3分鐘。Daniel 揾去日本嘅時候，佢呃我嘅，本來諗去飲飲食食嘅嚇。咁啊，開始去思考。不過我覺得我83年嘅時候就係你哋作個歌啦。我信主，你做嘅嘢係會影響我嘅，譬如神是愛啦嚇。我哋去做兒童發展基金，我成日覺得我哋唔係去幫助人。其實我哋係咪真係幫到佢？如果你係佢嘅時候，你捱唔捱得住？有時我覺得佢哋比我哋更加堅強，同唔同意啊？俾啲掌聲咁堅強嘅人，好嗎？只不過神叫我哋做，我哋要去點解有得做？因為佢哋係神嘅創造，有神嘅形象，呢個係最主要嘅原因。
我哋做少少嘢嘅啫，就係看好、説好、做起，一個書台都做起。所以我哋去嗰時候，我哋就唱嗰首歌。時間唔夠，所以要唱歌嚇，保守你心。咁我想我哋對孩子就係講呢番説話：你不要驚慌，也不要彷徨，無論你在何方，主與你同在，你要保守你心，這純潔的心。生命的泉源由心而出發，憑毅力信心勇往前行，你走每一步也為你禱告，憑奇妙救恩重演這生。你走每一步，也為你感到鼓舞。俾啲掌聲，每位師弟細孩子。咁啊，剩翻1分鐘啦，所以播道書就20週年，所以我就會寫另一首歌，唱幾句。我相信淑娟姐，係咪淑娟姐？我叫你淑娟姐，淑娟牧師嚇。咁啊，佢會同你唱嘅，呢首歌應該唱俾上帝聽。有你我不再一樣，因你看我不一樣，有你總走過喜蔭幽谷，有你我真怕明天。如果想聽埋後半節，參加我哋播道書20週年嘅校慶，多謝 Daniel。仲有30秒咩？仲有30秒咧，就記住呢句：若不是耶和華建造房屋，建造嘅人就枉然勞力；若不是耶和華看守城池，看守嘅人就枉然警醒。多謝上帝，俾掌聲上帝。多謝盧校長嘅分享。我本身份稿咧，介紹淑娟牧師嘅時候都係寫淑娟姐，我以為我同事水我嘅，原來係真係可以咁樣講嘅。咁完咗我哋啱啱嘅總結分享之後咧，會有我哋同心禱告嘅環節。一陣間咧，我哋會有4個禱告嘅主題。咁我哋會邀請4位牧師上台。咁我哋嗰個禱告嘅方式咧，會係先係會眾喺自己嘅座位嗰度，大概有1分鐘嘅禱告時間。然之後咧，每位牧師咧會為大家帶領大家禱告嘅。咁我哋而家先邀請4位牧師上台，分別係葉恩榮牧師、孫靜敏牧師、陳志偉牧師同埋黃廣全牧師。咁我哋第一個會禱告嘅主題咧，係先為基層嘅學童去禱告嘅。主啊，我哋嚟到你嘅面前，將到咧城中許多面對咧生活困難啦，甚至係資源困乏嘅基層學童，同埋你家庭咧，全然交喺你嘅手嘅裏面。求主你開路，為你咧興起更多守望者，同埋興起資源。求你咧激勵教會、激勵學校，同埋咧好多 NGO。讓到咧更多有心嘅人咧睇到呢啲孩子嘅需要，為到佢哋安排咧適切嘅資源、校外嘅學習、發展課程，同埋願意用生命影響生命嘅友師啦、導師啦，陪伴呢啲孩子咧去擴闊眼界，發掘咧你擺喺佢哋生命當中嘅潛能，使到佢哋喺知識上、品格上、技能上同埋視野上可以得到到位嘅發展。
為到佢哋能夠開闢一條咧好光明、好正嘅係你為佢預備嘅前路，打破咧跨代貧窮嘅限制。因住我哋深信咧，我哋呢啲嘅禱告咧，你絕不小看。主啊，願你憐憫呢啲嘅家庭，讓啲孩子喺愛盼望中健康成長。奉主名求，阿門。接住我哋為 CDF 計劃嘅申請禱告。親愛天父上帝，多謝你俾我哋喺呢一個小小嘅城市700萬人當中，能夠聚集埋喺呢一點當中，為着嘅就係要為到 CityLab 同埋 CDF 呢個 program 去祈禱。求主你都俾我哋喺呢一個申請嘅過程當中能夠順利，又願到我哋即係呢一班對年青人有負擔嘅，無論係牧者，無論係機構嘅，都能夠勇敢嘅去承擔呢一個份嘅使命。願主你繼續去帶領我哋，讓我哋可以憑住你嘅愛心，讓每一個見到我哋嘅就好似見到你一樣。求主你繼續幫助我哋，願你嘅國降臨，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使用我哋每一個人成為眾人嘅盼望。求主繼續帶領住我哋整個嘅 program， 我哋同心喺你面前仰望，係奉靠主耶穌聖名而求，阿門。接着我哋為到教會以及友師禱告。親愛嘅耶穌，我哋將教會弟兄姊妹嘅心交託在神嘅手嘅當中，願聖靈感動我哋，願聖靈差遣我哋去到我哋嘅弟兄姊妹裏邊傳遞異象、傳遞信息，讓我哋嘅心被激勵。我哋睇到每一個人都在神面前看為寶貴。主啊，你睇到一個都不能少。我哋求主大大興旺教會，大大興旺弟兄姊妹，成為火熱愛人嘅心。我哋特別求神你，讓我哋知道一切嘅能力係從你而嚟，讓我哋從眾教會裏面齊心努力，係交託在神嘅手。願神喺呢個事工裏面得榮耀，願榮耀歸於我哋嘅神。奉耶穌嘅名祈禱，阿們。接下落嚟，我哋為到學校同埋老師去禱告。親愛嘅天父，我哋多謝你，俾我哋能夠咧藉住 CityLab 嘅配搭，讓我哋能夠喺兒童發展基金嘅呢個私有計劃上邊，能夠可以參與。主啊，一個榮耀嘅事工啊！主啊，我哋求你大大嘅去幫助我哋，能夠每一間教會、每一間學校，甚至每一個老師、師友，我哋能夠同心合意嘅，我哋能夠去建立一個美好嘅事工。主啊，我哋見到即係咧，而家有1200個即係我哋嘅對象啊！我哋咧盼望呢1200
熱爆嘅對象，將會成為我哋未來嘅棟梁，亦都藉住學校、藉住師友嘅計劃，我哋能夠去建立佢哋嘅生命，至少佢哋能夠認識到耶穌基督嘅恩典，至少認識耶穌基督你嘅慈愛嘅能力啊！讓佢哋就好似瘸子一樣，佢哋可以站立起嚟啊！佢哋可以揾到自己人生嘅方向，喺佢哋自小嘅成長嘅當中，讓佢哋經歷到耶穌你嘅慈愛。求你幫助我哋，幫助我哋嘅學校，讓我哋嘅學校嘅同心協力嘅，將呢一個嘅偉大嘅事工，我哋能夠可以擴展，讓到更加多嘅兒童，佢哋能夠經歷你嘅真實同埋你嘅帶領。奉耶穌嘅名祈禱，阿門。唔該曬4位牧師，牧師可以到台下就座。接下落嚟呢，我哋邀請陳永就牧師上嚟為我哋做祝福禱告。就願我哋帶住呢一份嘅感動讓聖靈喺我哋生命裏邊嚟到作工翻去嚟回應上主俾我哋每一個喺呢一件事情上面嗰一個嘅呼召。請大家同起立，我哋憑信心嚟到去領受從上主而嚟嘅恩典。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喜樂同埋力量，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請坐。唔該曬陳牧師。咁以下落嚟呢，我哋係會有一個大合照嘅環節嘅。咁我哋同時都分發緊一啲嘅道具俾大家去打卡。咁大家喺預備影相嘅時候呢，咁啊先要同大家講，因為今日出席嘅人數實在太多啦。咁所以我哋影張相呢，我哋要從好多角度去影，先會影到一張好靚嘅相。咁所以呢，要大家配合下啦，同埋大家要幫我預備呢一樣嘢，就係你哋嘅笑容啦。咁樣就記住你哋嘅笑容咧，要入到鏡咁先 OK 嘅。望住呢度嚇，咁叫大家麻煩 hold 一 hold， 係啦。Crystal 可能一陣褪後少少。好。好，因為我呢度影咗先，咁大家麻煩 hold 一 hold 望住呢邊嚇 ，hold 一 hold 1-2秒 ，OK。好快得㗎，等多陣。好，跟住 Crystal 可以幫手。好，唔該晒。好 ，OK。唔該曬大家。咁大家咧想睇到張合照咧，我估大家之後 search City Lab 嘅 IG 咧，就有機會見到一張合照啦。咁所以咧，大家記住走嗰陣要 follow 埋 City Lab 嘅 IG 啊。咁然之後咧就係我打出嚟。哎呀，我哋冇預備，但係就係預備咗個回應表俾大家啫。咁啊，但係咧，當然我哋喺咁歡樂follow IG 呢啲時刻之前咧，我哋係一個祈禱會啊嘛。我哋咧都想邀請大家咧，一陣間可以2-3個同你附近嘅弟兄姊妹啦，按着今日嘅感動去禱告。而你禱告完畢之後咧，我哋都邀請大家去最後邊咧有一啲嘅展品。咁我哋咧係會預留咗一啲 post 俾大家。你有啲乜嘢感動想禱告，或者你想寫低咧？你都可以係啦，我哋同時喺後邊已經 show 緊出嚟啦。咁你一陣間完咗2-3個人嘅祈禱之後咧，就喺後邊攞張 post，將你想寫低嘅嘢貼上去，咁就係可以將我哋嘅感動啦，我哋所留意到嘅嘢咧，都俾其他人睇到。咁而家咧可以2-3個人咧去有祈禱嘅時間啦。